星期都返到嚟教會聚會，可能都好熟悉呢度嘅一事一物。但講到教會嘅過去，大家又認識幾多呢？等我哋一齊用以下10分鐘回顧下呢50年教會係點樣一路走來，成為咗而家嘅恩基啦。而家我哋就去以前嘅何文田村嗰度啦，咁一齊揾下恩基堂何文田村第4座。我哋就因為住得遠，所以就差唔多成日揸車搬咗好多次啦。教會又搬咗3次，咁我又搬過屋，咁我一路都喺港島住。大概75年或者76年頭咧，我就開始咗喺預覽中心溫習。個中心主任即係後來嘅牧師咧，就嬲我參加查經班，我就唔想參加嘅，但係盛情難卻。咁所以我就勉為其難就參加咗查經班。76年6月咧就成立教會啦。咁啊第一次崇拜我都喺度。嗰陣時連埋講者、連埋主席、連埋會眾係7個人。同年咧就10月17號咧第一屆洗禮，我有幸咧就被編排1號啦。咁所以成為恩基堂會友冊上嗰個1號。前後呢一忽就係嗰個地方啦。當年呢條路冇咁闊嘅，因為佢只係一座大廈中間有個位俾你2條車線行過咁嘅啫嘛，而家變咗完全唔同樣啦。我哋開頭喺預覽室梗係好高興啦，就好象徵式租金做預覽室嘅服務，亦都有教會嘅聚會地方。日子耐咗，我哋知道呢個唔係永遠嘅解決問題咯，因為政府都咁想，可能覺得即係唔需要呢種服務，咁會收翻，咁你當堂連聚會地方都冇，所以嗰陣時就籌錢就搬咗落去旺角嘅砵蘭街。嗰陣時係喺旺角砵蘭街，要搭 lift 上2樓咁樣，一個2樓教會啦，都好多人嘅。振華除咗係大坑東匯基書院嘅校長，佢亦都係匯基書院嘅舊生。佢同當年好多匯基同學仔一樣，接受老師邀請返教會，成為咗恩基堂第2代會子嘅會友。以前咧呢個係電腦室嚟嘅，當其時個老師啦就同我哋開小組啦，咁就喺呢度。咁後來我做咗老師啦，咁我帶啲學生翻恩基堂啦。但係我哋平時開小組咧，即係用翻學嘅時間咧，其實都係喺呢度。幾年前楊牧師啦、謝牧師啦，都會諗下會唔會同到啲學校去合作咧咁樣。咁都記翻起以前細個嘅時候，自己係因為匯基嘅老師帶咗我哋翻去恩基。咁嗰時好多同學咧，或者匯基嘅人咧，都係喺98年之後先嚟到呢度。第一次翻嚟咧，其實都覺得呢個教會好舒服嘅。翻嚟呢度就大家可以留幾耐都得咁樣。就會有個歸屬感多啲咯。因為我住太子，咁我見近啦，咁我好甩翻啦咁樣。叫我翻，我得一個女仔喎，咁我覺得好悶喎。咁我就翻學校同我啲 best friend 講，我話我都係唔翻呢間教會，因為我好悶，得我一個。跟住我 friend 就咦，咁不如我陪你翻啦咁樣。大廈咧就帶咗啲女仔翻嚟啦。整下都多咗好多匯基嘅同學翻，喺學校見到嗰班人，翻到嚟教會又見到嗰班人就好開心嘅。好似我翻咗1年度咧，就搬嚟長沙灣。我啱啱開始返教會，可能係即係20幾年前。而家個教會其實係，我覺得係對外係多咗好多嘅，社區都多咗服侍嘅。即係譬如話平時一啲平等分享啦、探訪啊，去認識呢個社區啦，同埋認識一啲新嘅朋友。聖經教我哋要關心呢啲貧窮人啊嘛，我哋要做一啲服務俾佢哋知道有神嘅愛，可以將呢樣結合咗，而令到嗰啲街坊真係可以帶到返嚟教會。2003年，恩基開設恩基社區服務有限公司，專注對外事工。冰進同國全就係恩基社區服務有限公司及教育中心嘅重要人物。其實嚴格嚟講，預覽中心都係一個社會服務，回應嗰時個社會需要。咁大家都住喺啲好逼嘅環境，需要個地方讀書。開始之前咧，應該係早1-2年咧，教會都開始有一啲社區服務。咁我哋就幫啲婦女啦，同埋啲小朋友功夫補習班，建立一間公司咧，會做得理想啲，同埋有制度啲。教會一樣存在，只係星期六、星期日。教會嘅地方應該好好咁樣去運用。一講到要善用地方，咦，長叔，你咁早喺廚房做緊咩啊？今日係茶寮小聚，所以而家預備今日嘅其中一個食物通粉。茶寮小聚係葉明同一班弟兄姊妹發起嘅事工。
等大家出席週日崇拜前後可以聚埋食下茶點，傾下偈。麵包同埋一定有一個通粉或者有時係麥皮，亦都試過係水果杯咯。咁開始嘅時候咧，疫情咧，教會停聚咧，我哋話點算啊？我哋開咗呢個組，咁我嗰時就諗，大家唔識整麵包，好，組完嚟每個星期六翻嚟，我教你哋整麵包。咁我開始咗培訓班，我哋嘅麵包係招牌，弟兄姊妹，你有興趣你帶一個新朋友翻嚟，咁我又會教麵包噶啦。你要翻嚟食，翻嚟支持。我哋有幾期嘅培訓班，你係第一期嘅師姐嚟嘅。我自己學咗好多嘢嘅，無論學整麵包啦，燕明姨嗰種即係細心嘅安排啦，各種流程啦，佢點樣教啊，即係呢種就我都係賺咗咯自己，所以係好開心嘅。咁我好感恩，我一話我哋聽日整啲咩啦，咁佢哋就全部睇 WhatsApp 填，我聽日翻到嚟好自由嘅，翻到嚟就幫手。我覺得係上帝俾我哋有個呼召，就招呼弟兄姊妹。首先我要弟兄姊妹，我都要識晒所有人。咁而家你見到大家好多互動，好好成功，好感恩。當大家仲食緊包嘅時候，聽到隔離有班小朋友唱緊詩歌喎。師母咧就由上年嘅9月咧組織咗個兒童崇拜隊，帶好多小朋友嘅敬拜咯。開始兒童敬拜隊訓練嘅原因，其實亦都係睇見生命嘅成長咧係好需要時間嘅。如果我哋嘅小朋友可以由佢嬰兒嘅時候、幼兒嘅時候，已經可以同天父自己去建立關係，可以喺聖經嘅裏邊、敬拜嘅裏面去經歷到上帝嘅真實，願意去找緊呢個嘅信仰，找緊呢位嘅主咧，佢嘅信仰路，我盼望佢可以行得比較容易一啲。佢咧唔單乎咧教我哋點樣去敬拜，佢裡面有好多靈修啊，可以對佢哋咧扎根少少咯。都係幾享受個過程啦，覺得啊師母講得好生動啊，明白多咗關於聖經、關於上帝嘅事情。在於父母嚟講，梗係想希望佢喺敬拜隊裏面真係學識點樣敬畏主啊。佢比我哋更加早認識主，就希望佢哋喺主嘅道路上行啦。其實每個禮拜都要好早起身翻嚟，但係佢竟然冇埋怨喎，佢都好投入，即係好緊張每首歌點彈啊咁樣，最後可以做一個侍奉，我就覺得好感恩咁樣。喺教會度呢一個敬拜隊嗰個出隊咧，啲小朋友都一齊嚟到去做服侍、做敬拜，成家人都係喺度學習服侍神，好感動咯！裡面自己喺呢個兒童敬拜隊訓練裏邊咧，我都邀請咗以前我喺青少牧區裏面牧養嘅年青人，佢今日咧已經成為咗成年人啦，喺成人牧區裏面服侍。細個我哋有 join 過詩班啦，都有 join 過教會嘅 band 隊嘅，所以由細細個其實已經接觸教會嘅音樂啦。我哋見到我哋上一輩嘅啲 uncle auntie 點解會可以咁落力去服侍嘅咧？其實就係去建立緊恩基呢一個嘅家庭。嗰一啲嘅人可能退下落嚟嘅時候，有邊啲人接住，好順理成章地就係我哋就係要企出嚟。子俊同允琪除咗喺教會入面參與敬拜，佢哋喺會外原來都有另一個侍奉。我哋兩個都係鹹蛋音樂事工嘅成員啦，會有出隊啦，去到唔同嘅學校、唔同嘅教會，一啲大敬拜嘅聚會咯。咁鹹就係象徵鹽啦，即係鹽若失了味就不能做什麼啦。蛋咧就係講緊係孕育生命，神佢就係讓我哋有一個不一樣嘅生命。其實恩基背後都好大嘅 support 嘅，都係俾咗一個好好嘅場地啦，以至於唔會好似周圍撲地方揾場地練習啊咁樣。教會喺唔同時代要回應唔同嘅需要，有唔同嘅挑戰。後來我做咗會基嘅老師，咁我又帶啲學生翻到去恩基，而家已經喺教會裏邊有侍奉啦，有自己嘅家庭啦。神俾我哋有教會呢個地方，讓我哋同埋我哋嘅家庭可以喺度去成長，互相嘅支持啊！即係點解我仲就翻咁耐教會，好似自己有份去 develop 呢樣嘢咁樣，越嚟越多人，越嚟越多組咁樣，係好開心嘅。除咗神嘅保守啦，我哋呢幾年其實多咗一啲後生好多嘅傳道人嚟咗參與。即係後依10年或者近呢5年咧，除咗牧者啦、弟兄姊妹都係好多嘅投入。我而家已經唔做執事一段日子啦，嚇，咁就一來自己年紀真係唔輕啦，二來就我諗啲嘢比較舊，我有啲框係我就算幾努力啦，我估我衝唔到出去嘅。我好記得有一啲弟兄姊妹係另外啲教會咧，
就講到佢好憎教會嗰啲第一、第二號，好多嘢阻住地球轉啊！咁我心諗我要提自己，我唔好做咗佢哋心目中睇嗰啲嘢阻住地球轉咯。神學啲其實我信神嘅，策劃推動嗰啲咁已經有新嘅執事，有後生嘅牧者去帶領，我就跟㗎。教會需要一班新力軍去交棒接棒，咁先可以持續。我覺得都係一份嘅傳承嚟嘅。好多謝天父咧，讓我哋喺呢個群體裏邊，我哋真係隨住年紀嘅成長，但係我哋都係不停咁樣去流動，互相嘅服侍，年長嘅服侍年幼，年幼嘅長大之後咧，又可以再翻去服侍翻比佢更年幼嘅人。咁呢個係一個好美好嘅圖畫，繼續希望神透過我哋嘅實踐服侍，帶領下一代更加愛神，同埋更加將生命去獻上俾神啦。